來大暑，大家都好辛苦啊！大家都辛苦㗎啦，雷曼苦主梗係辛苦啦，我哋要追回我哋嘅血汗錢係咪？阿 Sir 真係呢個職責嚟嘅，冇辦法啦，呢個政府無能啊嘛，真人權無能，搞到我哋啲香港市民就全部要企晒出嚟，啲監管局又無方，都唔知做啲乜，全部都係欺騙呃人。就算而家所有嘅方案都係喺度擺到明，做埋啲嘢都係話俾我哋聽，真係畫蛇添足。既然監管局所有人都有違規啦，夾硬就要撳住你班人，賠又賠唔多，又要分化你哋，又要你哋一啲經驗投資者又冇得賠，擺明個系統就係錯，經乜鬼驗投咩資者啫？我哋全部都係嚟呢度做定期，希望係你哋嗰啲銷售員俾到一個嘅回應我哋啫嘛。你哋銷售員要我哋買呢樣，但係你哋又冇監管啲銷售員點做，我哋信邊個啊？信銀行啊嘛係嘛？咁你銀行邊個批㗎？邊個監管㗎？政府啊嘛係嘛？你啲嘢買得出嚟即係話得啦係嘛？咁即係話你個監管冇能力啦，政府無能啦。當我哋要追討嘅時候，就出埋啲方案，又係呃人嘅，全部都畫蛇添足，又要批一班人出嚟，又要話好似賣債咁樣呢個加強版，又要批一班人出嚟話佢哋冇得賠，又要分化我哋。到而家嘅終極方案又批咗呢個579出嚟話冇，跟住其他嗰啲嘅銀行所買嘅精明債券、星展債券 ，ELA 都係喺其他分銷銀行有買噶嘛。但係而家啲方案既然涵蓋咗呢幾個產品，點解你哋冇得賠係咪？我希望而家你哋加強版嗰啲苦主咧就積極啲啦。政府同銀行咧無他嘅。最怕就係我哋雷曼苦主啊，知唔知啊？你哋企出嚟喺門口去抗爭，佢哋係最驚我哋嘅。你知唔知今日好成功啊？我哋雷曼苦主睇唔睇到頭先恒生銀行嗰幕啊？佢哋唔收信啊！你睇下我哋大聯盟啲成員幾犀利，阿珍姐、Daisy 姐，仲有啲成員幾大聲鬧佢哋高層接信啊！環繞到都成差唔多第8個字啊！我睇過，但係我哋已經成功咗爭取到啲高層落嚟接信啊！我哋係咪好理啊？我哋係咪好團結啊？俾啲鼓掌佢好唔好？嗱，記住嚟緊呢段路咧係好辛苦㗎。我哋前兩日咧大聯盟開會咧，都為咗你哋呢班人咧就拗盡晒個頭殼㗎啦。點樣同你哋繼續做？點樣同你哋繼續追討？咁早幾日我哋已經見咗李寧祥先生。亦都代表咗3間，亦都代咗3場㗎，代表咗所有未有和解、未方案唔好嗰啲咧，都已經同佢關注咗呢個問題。咁咧就希望我哋繼續跟進。咁同埋咧，我哋你哋有咩消息咧，都要互通話俾我哋聽。你哋個情況係點樣，我哋先至可以幫到你。嗱，我哋今日咧，大家好辛苦啦，嚟到呢度。嗱，而家咧，我哋咧其實咧，我哋咧嚟呢個大聯盟嘅遊行咧。個目的非常之好㗎，除咗可以集結晒所有雷曼苦主嘅團結嘅力量之外咧，就令我好多人都知道我哋仲仍然站喺呢度。咁咧，我哋嚟緊喺8月嘅13號，8月嘅13號，嗱你記住，我哋隔個禮拜就嚟呢度㗎啦。嗱8月13號咧，記住啦，第2個禮拜有筆嘅就寫低佢，唔識嘅老人家就要寫低佢。8月13號星期六，8月13號星期六，我哋都係依舊喺花旗門口等大家。其他銀行照舊開花都係依我哋嗰度，同今日嘅形式一模一樣。大家會唔會支持我哋啊？